嗰前後我起咗房㗎啦，起晒㗎啦，堂班口。師傅咧小心啲啦，係。即係入邊就成有5個班喺度，連埋1樓都起晒房啊！哦，喂，依扎嘢咧，我而家原版嚟晒㗎啦，我依幾日我可能揾人嚟開手做原版㗎啦。咁可能呢間鋪要執喎，開手要。執，你俾間房我擺啦。嚇？因為我擺喺度得唔得？